係咪先？你點樣可能點解你覺得咁正常啊？點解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佢有條蟲游咗入去嘅，佢幫你啜翻條蟲出嚟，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你有冇生過蟲？我問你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佢呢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人嚟嘅？但係你係咪咁樣咧？我哋有冇睇到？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下你，佢呢個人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？佢淨係咁講啊，佢有冇咁做啊？妻管嚴嚟㗎，咩都聽晒佢㗎。咁咪係咯，咁啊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一般咁樣細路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哋做大人嘅時候，好懦弱嘅，聽晒佢話㗎，咁佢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咁樣氹細路仔嘅點樣氹咯？其實我都唔需要同嗰個咩姑仔定係咩，我都唔知佢邊個。我對面點好惡啊？呢個閪仔啊粉腸王，你話睇你個樣面容好溫柔，點知你咁鳩惡嘅？我惡乜嘢啫？嗰個阿嫂啊，你唔使理佢噶，佢而家點解要掹你上嚟咧？佢就係想阻止你去報369，你明唔明白？佢報咗啦，一報咗咪立案嘅呢件事，我想問下。佢而家未拉嘛，佢以為可以冇事啊嘛，切數，其實冇得切噶，冇得切噶，唔使諗。冇得切噶，絕對立案噶。你到底識唔識啊？呢個小帥？放心啦，佢好快揾佢傾偈噶啦，揾佢嗰個老爺傾偈噶啦。應該要立案，唔係噶，有律師如果要揾嘅話，好似你問我哋之前有個人連過上去啊。唔使律師，絕對立案。阿嫂你就去加埋呢一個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對於小朋友呢啲咁樣嘅係零容忍嘅。係啊。我同你講真係嘅，小朋友天使嚟㗎，真係你真係㗎。佢話冇做，小朋友咁樣做，個心入邊都好難受㗎。同你冇關係，你個心都好難受㗎。你都係人哋阿媽，你知唔知我同佢講？佢同我點講啊？佢叫我唔好衝動啊！你話咩啊嘛？衝動啊？衝動啫！我哋要將啲事搞清楚，係咪先？真好明咁對清楚。你可以搞清楚，你再講翻清呢個字。你上嚟話搞清楚，我同你分析咁多，你根本就唔想搞清楚。掛咗我電話咯。而家你又講成幾日都係呢啲內容。我同你講咩好講啊？我唔給你你哋再咁講嘅話，我真係可以告你哋誹謗㗎。點解？你告啊！你快啲話俾你聽啊！你聽下一路話到嘅，我同我老爺有路係咪先？我可以告你哋誹謗㗎，你哋。咁你到底同你老爺有冇路啊？你講啦。你唔告係唔可能啦，係咪先？絕對有路，絕對有路，我講嘅。你俾你講晒，咁你到底有冇用啊？路有冇路啊？嗱，呢個哥哥仔話你絕對有路，佢講嘅，咁你到底有冇路啊？你講嘅，我可以告你誹謗。絕對有路。你講。咁你到底有冇啊？佢又話絕對。有冇狗上牙坑啊？你兩個話俾你聽，公屏上啲人認為佢有路嘅打個1，認為佢冇路嘅打個2。嗱，你睇公屏啦，你睇下啦。你講講。你想講咩啫？依家你哋一路都係咁樣屈，你哋都係姓屈嘅。唔係屈啊，1萬人。其實啲嘢我都唔想同你哋講咁多。你唔好話姓屈啦，你話俾你聽，你諗住咧，你諗住保你老爺就係保你，因為你就係呢個幕後主使。而家我哋係睇呢一場，大家都唔好計咁多少，大事化小，係咪先？係你車你侄女過去俾你老爺玩嘅。呢個7歲媽咪，呢個7歲小朋友嘅媽咪，你要記住一個重點，係佢車你個女過去俾佢老爺玩嘅。所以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係佢喺幕後做咗呢一切，佢係有罪嘅，佢比你老爺仲大罪。佢一齊，佢哋兩公婆，而你哋呢啲無水夫妻一齊有坐。阿嫂，33萬我唔使你還啊，你冇教咁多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定有路啦，咁樣講啊，而家揞口費出埋嚟啦。哇，真係啊，33萬唔使我還喎。係咯，咁你到幾時還得到俾我啊？你有個人問你啊，有個人問你。你個女啊，阿姐姐，你個女咧係咪你個老爺嘅？呢個唔係我講噶，呢個咧我哋直播緊有個叫香雅妹嘅，佢問你個女係咪你攞氣嘅？你到底問你一齊嘅時候，係咪你老爺噶？個仔都可能。你個女係咪你老爺噶？我可唔可以舉手問？你聽我講，你到底有冇食藥？阿秋問佢個女啦，嗰個有個肚就係個老爺搞大噶啦。你到底有冇拉佢食藥？我問你，你到底有冇拉佢食藥？食飯都食食藥嗰個就係啦，你冇食藥嘅老爺噶啦。唔係，我想問一句得唔得？我問完我落去啦。因為我想問你，因為點解你唔去還呢個老爺清白，寧願攞30萬出嚟揞口費，你都唔去還呢個老爺清白？我就問你呢句。尋日直播間有個叫佢老身佬食藥嘅嗰個家公，你要唔要連下上嚟？你回答我啦，一咪你回答我啦。點解你寧願出30萬揞口費，你都唔去還你個老爺清白？唔係我話嗰30萬有冇口費，係佢都還唔到俾我。你冇理，點解你而家寧願過30萬出嚟，你都唔還到？因為我哋唔想將呢件事搞大，係咪先？而家你真有事啊你！大家好啦，尋日嗰個家公有冇入我直播間？我睇佢應該順德印女嚟嘅，佢應該經常入我直播間啲嘅人嚟噶啦。有冇食藥嗰啲人有冇走上嚟？走上嚟評論呢個新抱，到底有冇路？而家已經唔係話你玩唔玩大啦，你已經係玩到太大啦，已經係收拾。呢個姑仔，姑仔絕對係同共犯嚟嘅呢個。佢啊，邊會有咁好死啊？你話佢啊嚇，33萬，我以為佢33萬好巴閉啊！嗰個係你親侄女嚟嘅陳桂芬，你依家啊嚇，唔好話呢33萬唔使我還啊！你就算俾300萬我啊，我都唔要啊！你竟然啊，中門都同棍啊，對你個侄女做啲咁嘅嘢，你點解咁樣做嚟對你有咩好處啊？我哋大家都唔好過係咪先？面左左面都面左左，係咩意思啫？你個親侄女啊，係咪啊？唔通你好享受？唔通你好享受你嘅家公搞你個女？咁你想點玩啊？你想點玩你講啊？
出聲啊？你冇嘢講啊？依家講咁多嘢有咩用啫？你都話唔係咁樣啦，咁佢一路就話冇報，咁已經報咗警啦。你想點？因為咧，依家要已經報咗啦，坐嘅咧，我同你講咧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話俾你聽，唔單止你老爺要入去坐，連你都要入去坐。你洗腳同佢有咩關係洗乾淨啫？同佢有咩關係啫？你哋都係姓屈嘅，屈得就屈嘅。唔係屈啊，係唔係屈啊，真係唔係屈啊！呢個問題咧就係係你為咗氹你老爺開心，一針俾我講一講。講將個小朋友車佢過去俾你老爺玩嘅。一針俾我講一講。我嘥11蚊上嚟，我都問你兩。喂，我想問下呢個姑仔兩個問題嘅啫。第一個問題，頭先我記得頭先你話你帶個小朋友翻屋企噶嘛，係嘛？然後你話俾我聽，你個老爺倒瀉嘢，然後整個小朋友先幫佢沖涼嘛，係咪？唔係，係我帶我個侄女過嚟同我女玩，咁個小朋友咧飲嘢嘅時候倒瀉到自己。講完，我問你第一個問題，你去咗邊啊？嗰一日嗰陣時候。喂，倒瀉咗，點解你個女倒瀉咗？你個女冇濕身咩？唔係，等埋我講先，一陣俾我講埋先，俾我問埋先。你去咗邊啊？就算沖涼，點解會？你出咗去？有一齊玩。我問你，兩個小朋友點解濕一個唔濕一個？你答我。點解濕一個唔濕一個？咁佢自己倒濕自己嘅身，點解話一定要倒濕兩個咧？第二個，我想問下女女個媽咪，我想問下你嗰借嗰30幾萬係幾時借噶？咁我舊2年嗰時啊，咪裝修嗰時借咗下，係嗰時借咗。即係早1-2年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，又要貴又要翳咁樣借噶，你以為啊？佢咁縮骨嘅人會咁樣？唔係啊，呢個冇錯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你個女有冇講過有飲汽水濕身呢件事？有冇呢件事？咁係有呢件事啊，打寫咗啊嘛。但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啱先都講咗啦？佢係點樣啊？嗰個老人仲係點樣去做噶？檢咩查？唔係啊，我知道呢樣嘢，點解你係淨係濕咗你個女，佢個女冇濕咩？佢話冇啊。佢女可以乾手淨腳噶，如果啊調轉啊，佢女咁樣係佢女啊，佢都唔會冷靜啊，成日叫我冷靜。我又多可問一句啦，佢個女幾多歲啊？請問2年咁上下大啦。OK， 得啦，我想問下呢位叫咩姑仔啊？係咪姑仔？我想問下你，點解你老爺幫佢換衫換褲？咁佢個表妹或者表弟啦，應該點樣叫啦？係咪先？表妹啦，佢個表妹或者表姐啦，點解唔幫手換？佢幫住佢睇住佢兩個，咁我就出咗去做嘢啊嘛。係咪姑仔啊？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係啊。點解？我想問下，點解個老爺幫佢換衫？你仲有你個女喺度噶嘛？我女同佢咁樣大，你自己冇諗嘅咩？係咯，點解要支走你個女啊？咁冇理由幫住佢個女嗰度喺度玩佢噶，點解要支走你個女啊？同埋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姑仔，我梗係冇跟住入去啦，係咪啊？我同埋呢個姑仔，兩個小朋友喺度濕身嘅，即係有兩個小朋友喺度玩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一個濕身咗去沖涼乜嘢都好啦，咁你另外一個小朋友點樣安置啊？咁你老爺都帶咗你個侄女入去啦，咁你個女咧唔係一齊玩嘅咩？佢係自己喺廳嗰度玩啊嘛，佢一個人喺廳嗰度，本身2個人喺廳嗰度玩嘅，玩下佢整濕咗，我老爺。我話俾你聽，姑仔，你自己講嘢咧，前言不對後語啊！仲有第二樣嘢，我極有可能你特登攞借嗰30幾萬咧，你攞嚟做其他嘢嘅，一早已經謀定咗，你阿嫂個女。咁我做幾廿萬嘅，唔係一次性俾佢。一早係知嘅，你一早知你老爺咧有呢個係興趣㗎，話俾你聽。你到底知唔知？知咩啊？你話你唔知嘅係咪？我唔知乜嘢意思。你嗰個所謂加工啊，嗰啲品行啊，一早有呢鋪癮㗎。肯定冇啦。你唔會咁唔係人啩，陳桂芬？你話自己個侄女咁樣嚟搞呢啲嘢？算啦，拉埋佢啦，呢個姑仔有份嘅。好太過分啊！你有冇忍佢哋兩個細蚊仔？你自己諗啦，呢個姑仔你自己諗住打圓場講呢個故事出嚟，你自己都講唔通啦。我嚟講兩句好嘛？我嚟講兩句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咩，哥哥？我覺得呢位兄台講得好啱啊！呢個姑仔佢絕對係有份嘅。我懷疑咧，佢同佢嗰個老爺絕對係夾埋嘅。你又知？點樣夾埋啊？點樣夾埋？你又知點夾埋啊？咁我想同我女點解一齊玩？係咪先？點樣夾啊？你係咪夠鐘食啊？佢肯定係喺度專登幫個老爺講說話係咪？我問你啊，係咪夠鐘？真係嗰個食藥嗰個啊！小賢佢真係食藥嗰個啊！我聽到嘅把聲係你夠鐘食啊！哦，琴日嗰個係喎，我聽得出啦。你夠鐘食係咪？喂，你食藥，你個仔冇發現呢件事啊？阿叔，咩啊？咩？我個仔啊？你唔使唔認啦，我聽咗你把聲。你夠鐘食藥未？食咩藥啊？我好正常，我食咩藥啊？你唔使變聲啊你唔使啦，你夠鐘食藥未？我都叫咗你食藥噶啦，係咪啊？食咩藥咧？你叫我食咩藥啊？吓？
你講啊，你唔使啦，係咪順德話都係差唔多嘅？小圓有冇聽錯啊？我話係咪順德話都係差唔多，所以聽錯啊？係咪嗰個叔嚟嘅？應該係啦。不如指翻上邊先啦。咩啊？邊個叔啊？你哋講緊咩嘢啊？吓？你唔使講啲嘅啦，叔，我死我都認得你啊！咁都俾你哋認得出嚟嘅，真係吓。咁啊，肯定係啦。着死啊！你練上嚟做乜嘢啊，叔啊？你寫你叫價先，姐姐，你個仔未我想嚟㗎先。唔係啊，佢講第二三句聲，我係認得佢話聲，佢死扮晒嘢，就算你做評論員。咁做咩咁樣？你哋都認得出嚟嘅？我想問下你哋點樣認得出嚟嘅咧？你問啲人啊？唔係你講句食腳嚟聽下，食腳。食腳？食咩腳啊？你又要食腳，我唔使食腳。你叫你個新抱食腳啊嘛？哎呀，唔好講啲衰嘢啦，仲講我新抱衰嘢做乜先㗎？唉，咁啊，肯定係佢啦。嗱唔係啊，嗱你對你唔識你嘅，你走上去評論，你評論啲乜嘢？我覺得呢個古仔有啲懷疑咯，值得懷疑咯。哦，即係以你嘅經驗，你個古仔咧就同佢家公肯定係有羅嘅。係啊，以你嘅經驗係咪？你咁講嘢，我可以告你哋誹謗。你講俾我知，以你嘅經驗，你覺得你個姑仔同佢有路，係咪你嘅經驗？你去 check 下你個女嘅 DNA 先啦，講埋咁多嘢。唔怪得知咁好死啦，大嗱30幾萬唔使我還嚇。陳桂芬原嚟你就係咁樣係嘛？你唔可以咁亂咁估㗎。你咁估大家都講挑出我哋嘅仇恨啊！你啊，咁樣啊？嗱，家公你自己話一句啦。佢話佢個老公好似個鵪鶉咁聽晒佢説話嘅，咁啊肯定係啦。可能個老公唔得嘅都唔頂啊。佢話一啊，佢老公就唔敢話二㗎，正係妻管嚴嚟㗎佢。阿姑仔，你不如講翻啲實話出嚟啦。講完啲實話出嚟，你睇下人哋點啦。嗱，呢個7歲女仔嘅媽咪，你唔好錯啊！一個重點，一個7歲女仔嘅媽咪，佢有冇奶奶嘅？佢有冇奶奶嘅？啲粉絲已經唔喺度㗎啦，佢奶奶啊！唉，咁啊肯定係啦。走咗去咗埋啊！佢冇奶奶嘅，佢冇奶奶嘅，咁啊肯定啦。佢家公已經唔喺度㗎啦。倒數第一米嘅家公，你又冇老婆嘅，嗯，你評論下有冇機會？咩有冇機會啊？阿個姑仔啊？冇錯。你去 check 下個女嘅 DNA 先啦，喺度夾又話誹謗又乜嘢？你覺得？佢同阿個家公，阿個家公肯定，佢同阿個老氣肯定有路㗎啦。哎呀！因為你都成日係咪你都係咁樣㗎？你咁樣講啲嘢，你咪生日講我啲嘢過去啦吧？我而家都不知幾疏乎，我啲搞掂晒啦，我啲點都擔心喎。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嘅人，唔代表人人都係咁樣㗎。哇，叔真係高手嚟嘅，一晚係搞掂咗。真係唔好失禮我哋陳家啦！你咁樣嘅人嚟㗎係啊？你又唔好咁認咯，係啊，咁大方方認佢咪算咯。好似你咁係咪？係啊，佢做得出嚟怕咩認啫？佢，唉，真係。你聽唔聽到？做得出就怕乜嘢贏？如果你同個家公喺埋一齊，你就死佢，你就死佢。唔好做㗎，唔好做咩啊？呢個直播間依家好似破案咁樣嘅。我都唔知。你要叫佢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分分鐘啊，阿叔啊，分分鐘上邊個靚女啊，個新抱啊，同佢個攞氣就叫埋，然之後生咗個女啦，然之後就咁大啦。佢個結局咧就係你以後嘅結局啦，你知唔知？唔係嘅，點解？佢同我唔一樣嘅，佢同我唔一樣嘅。一樣嘅，你問佢哋係咪一樣？佢生個女啊，我生出嚟個可能係仔噶嘛。咁即係你嘅結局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嗱，話佢咧，我講咗幾次叫佢個女去驗嗰個 DNA 咧，佢一直都冇出聲。咁咪就係話佢身有屎咯，我啲話佢同個老兄肯定有路谷麥噶啦。第二個講咧都冇咁有力啊！呢位倒數第一位講嘢特別有力啊！佢唔單止有力啊，佢啲力多到叫個心口要食地獄噶。你係咪自己都係咁樣嘅人咧？係啊，講咗俾你聽啦。一個二個都係咁樣。其實有區別㗎，因為咧呢個係嗰個叔咧，你自己都俾呢個叔咧，佢話咗佢係生仔啊，你個係生女啊，都係有區別嘅。即係決定咗㗎。我見如果你咁講嘅，你肯定係嬲個細佬哥咯，阿叔你自己好自為之啊！到時候如果唔係啲雞仲死火，你仲練上你仲練咪就評論完先，整下整到咁樣先，仲專登扮嘢啊！我一聽出你把聲咧，仲死扮嘢添啊，叔你。我仲諗住扮晒省省烏啦，咁都俾你哋認得出嚟，真係。佢仲變聲啊！係啊，佢仲扮係啊，唔鹹淡嘅粵語啊，真係嘅。講廣州話學人嚟個叔。係啊，唔鹹淡咁樣講幾句，就即係喺度放下煙霧彈咁樣迷惑我哋，係咪先？佢一連上嚟，佢咁佢都夾得出嚟。咁我話晒後生嗰陣都喺廣州碌過幾年噶嘛，你真係當我唔識講廣州話噶，真係啊！你唔好講啦，如果唔係人哋捉鳩就有你坐監啊，話俾你知啊，叔。咁未到坐監嘅，佢就絕對未到坐監嗰一步嘅佢啊！
未啊，佢光明正大去溝啊個新抱。係啊，佢嗰啲你最多話佢道德敗壞嘅啫，咁上邊最1米嗰個就唔係啦，嗰啲啊真係要踎監嘅。阿姐姐，係啦呢阿叔咁陰蕩。你要屌你都屌個聖練啊，係咪先？你屌個蛙鬼仔，你又真係仲衰過100倍，真係拉佢打靶都唔過分。亂咁嘴咁都係為咗係啊，佢搞個蛙鬼仔，你知唔知個蛙鬼仔幾多歲啊？7歲㗎咋個蛙鬼仔。真係啊！我都做唔出咁賤格啲嘢，我最多係咩啫？最多係我都警告你哋，我都警告你哋唔好亂咁噏嘢。嗱，我哋唔好話點噏啦。咁連阿叔佢都懷疑你，佢咁淫邪，佢都懷疑你。你懷疑你有咩證據？你都咪懷疑啫？你夠唔夠膽將你個女去驗下 DNA？你講咁多做咩啫？我直兜拉你係咪有咩把柄俾你個家公捉住？跟住你連阿叔啊，佢都分析得透透是道啊。其實你做一個協助者，你有份去幫下個老兄去設計，我同你講啊，去整個蛙鬼仔嘅。我有錄屏㗎，你亂咁嘢講嘢，我哋可以告你哋誹謗㗎。係啊，你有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使你錄㗎，呢度你隨時都可以㗎，你去告就得㗎啦，你去告就得㗎啦，你唔告係狗嚟嘅。唔使諗啦，呢個古仔話俾你聽啊，369一定報噶啦。不過咧，拉唔拉到埋你咧，就等個369話事啦。你都唔諗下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你唔單止道德敗壞，你仲心地差。你知唔知嗰個係你侄女嚟㗎？你如果你對側邊啲人，你都仲話嗰係你親侄女嚟㗎。自己良心咧，你點樣對下一代？你係一個人嚟嘅咩？你講啲説話都冇嗰個誠信度啦！你個道德敗壞，而且仲係一個人品極差嘅人，喺度一口一個誹謗喎。臉神型㗎啦，靚女。嗱，我費事同你哋講咁多啊！我係一個過來人，係咪先？咁樣，你人多蝦人少。你一個過來人。有咩多蝦人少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係過來人，我自己同我新抱係有個版體㗎啦。你係100%同你個老兄係有景滾啦！我話俾你聽，你絕對係心術不正嘅。你哋有景滾唔代表人人都好似你咁㗎，係咪先？你咪人人好似你咁啊？呢個世界咪亂啊？咩嘢都講得出，咩嘢都噏得出噏。姑仔，你識講喎，呢個世界會對你老爺亂喎。嘅事咁肉緊。呢個世界會亂喎，你就係搞緊亂呢如果你個世界。冇份嘅話，點解你要對你老爺嘅事咁肉緊？你答我呢個問題。你我話俾你聽，你自己嘅生活你都搞，仲喺度污衊人哋，係咪先？咁咪自己老爺一樣啦。我做得出我認啊！你依家做喺你唔認吧？我話俾你聽，你認咗佢咧就捉你老兄就算數噶啦。我淨係唔希望一到時捉埋你家人呢年搞到咁難睇，係咪先？喂，姑仔，我都係認真問你一句啦。一針頭先咪問咗你咯，你夠唔夠膽將你個女去驗 DNA 啊？佢梗係唔夠 DNA 嘅咩啊？你到到而家未得嘅喎。佢使乜驗啫？佢自己一清二楚啦。我已經俾咗答案我哋啦。我費事同你哋講咁多啊！我費事同你哋講咁多啊！你哋自己喺度做核突就自己核突啦，係咪先？講得咁咩？自己做過咩事自己知啦，係咪啊？講咁多嘢，費事同你哋講啊！你睇下佢對佢老爺啲事幾肉緊係嘛？係嘛？琴日又上嚟講，今日又上嚟講係嘛？係嘅，我都話佢兩個有路啦。係啊，一於揾阿 Sir 捉鳩佢個老兄就算數啦。捉佢個老兄佢肯定認噶啦，佢仲咁認噶啦。你咁有正義感嘅阿叔。其他人唔信啊，信得哥哥你講嘢一定有人信。唔係主要佢太過分啦，佢蛙鬼仔都唔放過係咪先？你自己同個老兄點幾就算數啦，係咪先？你話知你係幾到個天花地火，你咪幾蛙鬼仔噶嘛？真係咁係啊，個蛙鬼仔得7歲咋，阿叔得7歲。道亦有道係咪阿叔啊？係啊，點樣整得落手嘅咧？真係咁仆街。呢個啦，你唔好講呢個啦，阿叔。哎呀，呢個阿叔啊，阿叔啊，其實你唔好講叔話話公道就好噶。正義感嘅阿叔啊，即係咩意啊？唔係你聽我講啦，如果佢個仔唔係咁樣，佢應該都唔會做呢樣嘢嘅。老實講，你會唔會阿叔？我梗係咁苦啦，我做唔出呢啲嘢真係噶。唔係啊，你個新抱啊。我個新抱我都同你哋解釋過啦，主要個仔自己又唔得係咪先？咁啊個新抱唔通好似守生寡咁咩？係咪啊？咁哎呀係總之係有啲嘢好啦，咁又想係嬲個後噶嘛。不過我叫佢食藥㗎，咁佢自己唔食啫嘛。咁我想問下阿叔，最後點樣搞掂咗？咁你唔係你話你嬲過後，你後尾你又話你後尾又話俾人知叫佢食藥，咁你到底點㗎？你個心點諗㗎？咁嗱，我諗下啲人唔得㗎，咁所以我叫佢食藥，咁我又喺出邊咪揾個第二個女人幫佢生㗎啦，咪有嘅個咩？點知原來佢呃我啦，佢自己唔食藥咯。唔係阿叔嗱，我哋唔講之前啲嘢，我哋講依家啲嘢，咁係依家係咪決定咗生啫？咁梗係生啦，咁艱難有 help 係咪先？你點講都係。咁啊，叫你做阿爸定叫你做老叫你做爺爺啫？咁啊，梗係叫我做 hea 啦，係啊。總之我以後我同個新抱斷絕啲關係㗎啦，咁佢幾好震㗎啦，我即係有兩間屋仔收下租咁嘅。咁你以後揾唔揾大姐仔先喺出邊？咁係啊，咁如果真係需要嗰陣，咪啱 feel 嘅咪揾下咯。咁如果你揾嘅，你新抱又唔制㗎咯喎。係咯。點到咁滯咧？我而家同佢撇清關係啦吧。你睇佢得出幾抵力？哇！我過鄉幾錄 B 佢個名㗎嘛，佢仲撇唔清啊？佢應承我㗎嘛。叔，我想問下，咁你個仔點算啊？個仔都知㗎，我同佢講到明啊，當冇發生過個細路啊，當個仔㗎啦。唔怪得啦，終於擺平咗。咁但係咁到時候佢個心唔舒服咧，到個心唔舒服見到你，佢愛上咗你咧，阿叔咁點算啊？
咁我唔俾佢知咪得咯，我反得乾淨啲，隱蔽啲咪得咯，係咪？咁佢揾機會，佢又想你俾你反，咁你點算啊？唔反喎，仲夠膽咩？就反一次五頸棟樓啦，仲反啊！真係，你以為我真係好多身家㗎？反字五頸。喂，講時講啦，嗱叔，我問你，我問你，其實你哋冇理由係淨係反咗一次，佢係有咗。你反咗好多次嘅，你唔使講啦，你唔好話食藥啊。係反過好多次，咁我又係叫佢食藥噶嘛，咁佢自己唔食法，佢有乜計先得㗎？哎呀，我本身係叫出邊個女人幫我生㗎嘛，咁邊度諗住叫佢幫我生嘅咧？嗱，我落去啦，我諗唔明啊，呢個阿叔啲嘢。你諗唔明？係咁，佢算擺平咗啦。其實叔叔你都好醒目嘅，真係你都好醒目嘅。醒目仔嚟嘅，咁多錢真係嘅。咪成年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自己做錯嘢要負責㗎啦，要諗辦法冇將人嘅屎忽㗎啦。你聽我講啦，你揞實啲啊，唔係你個仔好麻煩嘅。咁你到時候揞好實啦，你唔好同我周街唱就得啦。唔係，咁你到時候做。阿叔你又冤禮我啦，我喺度我點樣周街唱話？唔係，即係我嘅意思，打個比方，你唔好唱我就得啦，我個仔唔會知㗎啦，今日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滿月請唔請我呀？話請你啊，請你去冇所謂，你唔好到時喺我個滿月酒度直播咁啊，全世界知喎。嗱，叔我話俾你聽，仲有一個風險，你有可能生嘅係女孫嚟嘅喎。咁啊點啊？女孫咪女孫都冇所謂㗎。我都唔明佢哋嘅。咁你仲第日又要同佢搞翻個男孫翻嚟嘅咯喎。哦，我又唔係啊，啲重男輕女啲人嚟嘅，咁咪屋企有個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係冇所謂啦。都唔知印有你有係真嘅，印有你有係咪啊？喂，講咩啊？阿個做乜講？我好似我做主角咁㗎。走咗佢哋可能走晒啦，正話阿個嘅姑仔走埋啦。你應該走啦啩？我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嚟㗎？唔係我嚟㗎嘛？啊你好，係咪我小袁？係你啊！我今年上嚟咧，唔好講咁多啊，阿叔。哦，好，咁我落去先啦。係咁先啦，叔啊。係咁。我都落去啦。你。